好，大家好啦，咁就我之前已經出咗條片，就將呢隻嘢叫做拆盒啦。咁咧，大家見到有個 Type-C 球啦。咁就今日咧就試下呢3款 hard disk 啦，一款就係Samsung 嘅981A 啦，佢唔係 keep 住 Samsung 嘅，佢專俾啲廠機用嘅一隻 M.2 嘅 M2 SSD hard disk 啦，就係 M2 啦，咁我哋俗稱叫 M.T 啦呢個，咁佢就應該行到3000 Mbps 嘅，本身插落部機行 M2 嗰陣，咁呢張就係我之前 notebook 嗰張啦，應該都係啲 Samsung OEM 嚟嘅，不過 model 都係唔記得㗎啦。咁呢類咧我哋叫 B-key 啦，都係叫做 NVMe 嘅係 M2 SSD hard disk 啦。咁呢款就係舊款啲啦，就係嗰啲 NGFF 啦或者 MSECA 嗰類啦嘅 M2 SSD hard disk 啦。咁我買個盒嗰陣咧就報稱去 support 到呢3類嘅。如果喺香港咧，灣仔電腦場我見到咧賣咧480蚊，咁我喺 Amazon 買咧半價都唔使230幾蚊嚟。咁我之前應該影過打開個蓋啦，咁佢唔使上螺絲。咁點樣插落去咧？咁個索喺度啊！我呢隻嗰陣應該洗乾淨咗隻 hard disk。即係大家都唔使講啦，好 make sense 就係呢個向底啦，冇 IC 嗰邊，有貼紙嗰邊就向面啦。然之後就慢慢吸翻落去啦。然之後就靠呢個勾吸到落去啦。因為呢個圓圈個窿啦，即係個勾最緊要咧係同呢度個半圓 keep 住到咧，等佢插得落去啦。然之後就扭佢啦，咁樣頂住咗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然之後咁冚埋又 OK 嘅，但係件嘢都唔使用螺絲嘅。咁我就專登拉咗條啲 USB 線，就喺我部台機拉咗2條嘅，一條就係 standard 3.0舊嗰啲長球啦。另外我有條 Type-C 嘅應該，就揾翻先啦。好啦，咁我應該慢慢解救緊啦。咁我依家有條 Type-C 嘅喺個電腦拉出嚟，咁我就插落去啦。咁我插住咗啦，應該係啊，見到啦，插住咗啦。咁咧，我就諗住用個 OBS 嘅 adapter 啦，去做錄影嘅應該，唔係都係一個 program，應該揾個 OBS 嘅 program 做錄影嘅。咁就我睇下 set 嗰個 device 我會點樣做 setting 啊？或者我可以攞翻我個 FiberLink Power Adapter 去玩嘅應該，好似應該揾個 FiberLink 嘅 Power Adapter 搞應該好似易搞啲。咁就佢有得揀嗰個 video capture 嘅應該。咁我試下玩 capture 個 part 先啦。咁我唔揀 webcam 嘅應該 capture 份 screen 啦。咁我啲我唔詳細影住我點樣揀法。咁我16:9啦。咁我呢家呢部Samsung A32會照錄影嘅。
咁樣而家就錄緊個 screen 啦，咁方便啲，唔使將個電話喐來喐去。咁大家會見到我 right click 咁 manage 嘅，然後就應該會見到 disk management 裏邊咧，我下邊隻 hard disk 咧就應該見到喺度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就係喺二進制啟就係465.76G GB 啦。咁我之前揾個 program 示範玩 WAP 齋之後咧，即係 WAP 嗰個 hard disk 之後咧，就未 create 翻個 volume 嘅。咁我求其 create 翻啦。咁喺個 screen 上邊應該會見到我咧 create 咗 volume 之後，應該有個 F 齋嘅。咁就開翻個啲 PC 啊，或者叫做 computer icon， 以前叫本機 icon 啊，咁會見到就會有個 new volume 嘅。我開多個 Explorer 出嚟就試下揾啲嘢 copy 啦。最輕就個 ISO file 啦，就5.38G 個 folder， 我試下就咁拉過去啦。大家見到呢隻 hard disk 就應該 USB 3.0都好正常地做到差唔多300 M 啦。如果你部機裏邊個 hard disk 本身都係呢個 M2 hard disk 嘅話，應該都易做到。大家如果就睇過之前條片，知我部台機都換咗個 M2 嘅 NVMe 嘅 Samsung 970 VO 嘅 hard disk 啦。咁好啦，我呢隻試完啦，咁就我會近翻隻 hard disk 出嚟先啦。好，咁我成功近咗啦，然之後我就會掹咗呢個啦，我再撳後邊呢個 pad 啦，然後咧就有換 hard disk 嘅。我試下近嗰啲換俾大家睇，因為後邊應該未必睇得好清楚。咁我將呢個勾啦近翻出嚟啦，然之後咧喐一喐咧就變彈得起啦。跟住我就試下呢條 BK 嘅 hard disk 啊，睇下認唔認到啊。OK， 要小心啲插過去。好，因為為咗就鏡頭我都唔係咁易插得入去。依家就見冇金色牙掃出嚟咧，就應該插晒入去啦。同埋見撳到落去，然後就近呢個勾啦。好，咁就我頂住咗啦，打橫。咁聽到咔一聲啦，成功插咗入去之後，然後就好成功插咗入去啦。咁就見到 disk management 呢度啦，見到有個 partition 啦，因為我之前裝咗落去呢隻 hard disk 咧，個 notebook 咧嗰部Key40S 個 notebook 個 hard disk 我就未走去delete 過，所以會見到之前啲嘢仲喺度，咁係認到。我試下照舊拉個 folder 過嚟啦。大家見到同頭先隻 hard disk 差唔多，因為本身我而家部機插住嗰個 USB 3.0嗰個界面咧，都唔會爭太遠。不過見到呢隻 hard disk 個 performance 好似同頭先比爭啲啦，所以有時咧啲廠機跟嚟嗰隻M2 hard disk 咧都唔會話太快，所以嗰陣咧應該2019年嗰陣咧，我換咗隻 WD back 版本啊。
咁大家見到突然之間跌錯，仲要跌得好多，咁係成功用到。好啦，咁就我 disconnect 翻呢個 drive 先。我都好衰嘅，有時咧會咧 disconnect 唔到，咁有時卡呢個 Y key 裏邊又冇啦，如果冇就要撳多次嗰個 USB 啦。因為有時候啲機咧嗰度就會 show 到出嚟咧，你係可以 disconnect 翻個 drive 嘅。咁呢個好明顯有啲失敗啦，呢方面冇咗 eject 個掣嘅。我試下閂埋呢個 Explorer 睇下有冇啲啦。如果唔得，我可能都係監粗掹咗佢算。比較失敗啦，咁我就問，反正嗰隻 hard disk 裏邊啲嘢一早過晒落部 notebook 度，有乜嘢都係重新裝過，都唔會再用呢隻 hard disk，因為都唔夠快。咁好啦，大家見到我成個勾移走晒之後咧，就自己咁樣彈起。咁我試埋我呢隻 AMK 嘅 hard disk 啦。好，大家見到插翻去，然後有時未撳得到落去就喐喐呢個勾啦，要 OK，咁就拍咗落去啦。咁我就好插咗啦。然之後試下喺部電腦裏邊卡頁面度啦，咁啊即係彈翻出嚟啦，見到個 dispatch 咪喺度 show 981A 啦，咁就953.87 GB 啦。咁我照舊開啦，咁我見到 VLAN 都叫 Samsung 981A 啦。咁我咧會再開多個 Explorer 出嚟啦，照舊喺 download 嗰度啦，就拉翻同樣嘅folder過去啦，大家會見到我呢家呢隻 hard disk 咧，同我頭先呢隻比較咧係穩定好多嘅個速度，唔會突然之間好似跌速嘅。咁係咪扯盡咗？其實應該未嘅，應該受制於嗰個 interface 嗰個限制啦。咁咧，大家見到都成功抄到啦。咁我 delete 咗佢啦。咁我就呢度個示範就見到啦，佢3款 hard disk 都成功認到嘅，同埋你見佢嗰個remote 都好成功地做咗啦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日條片嘅示範就到呢度先啦。如果鍾意我條片嘅就俾 like 啦，如果有咩意見就留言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